多謝阿 Moon 嘅邀請。咁就我來自香港藥學服務基金，就呢度有少少更正。咁就都多謝阿 Moon 每年都邀請我過嚟，咁就真係目睹一個咁多新嘅產品、好嘅產品嘅一個面世。咁我就好高興參與嘅。阿梁醫生好耐冇見啦，記唔記得我邊個啊？咁就即係代阿 Moon 歡迎大家啦，係咪先？咁多主禮嘉賓咁就跟住然之後一啲即係我哋嘅業界嘅一啲真係好知名嘅代表，咁同埋一啲得獎品牌嘅代表更加重要，佢哋係今日嘅主角。咁我就係來自香港藥學服務基金啦，咁我係長壽豬，咁我就即係一個醫藥劑師嚟嘅。咁今日非常之榮幸啦，就係以頒獎嘉賓嘅身份出席呢個醫護之選健康品牌成就大獎2026嘅一個頒獎典禮。喺之前咧，就呢個頒獎典禮未曾即係有今日嘅選舉嘅成果之前咧，我喺不停喺啲 social media 見到你哋係咁就係邀請好多產品去參加呢個競選。咁我相信有好多唔同好嘅產品都有參加，熱烈地去競爭。咁所以咧，今日得獎嗰啲人士咧，就一定係實至名歸㗎啦。咁所以我就向你哋所有獲獎嘅產品嘅公司啦，致以最熱烈嘅祝賀。同埋咧，你哋嘅努力同埋成就咧，唔僅僅體現喺而家市面上受歡迎嘅程度，更加係因為所有頭先好多即係頒獎嘉賓都強調咗，在於你哋嘅產品認讀得到呢個專業醫護界嘅認同同埋信賴。咁大家可能未必知，不過我有趁機會提醒同大家講，我哋香港藥學服務基金嘅即係使命咧，係能夠推動藥劑界嘅服務進入呢個社區，確保每一位市民，尤其是長者同埋一啲慢性疾病嘅用戶，咁佢哋能夠咧安全、有效、正確地使用藥物。而喺呢條路上面咧，我哋深深咁樣體會到健康嘅品牌正正係連接專業醫護與大眾日常健康嘅一個重要嘅關鍵橋梁嚟嘅。咁點解健康品牌咁重要咧？因為佢直接影響大家公眾健康選擇嘅行為。咁一個負責嘅一個健康品牌咧，唔單止可以提供一啲優質嘅產品，更會主動咧傳遞一個正確嘅健康信息。咁呢個係好重要嘅嚇。堅持透明嘅一個標示，拒絕誇大失實嘅一個宣傳。咁然之後喺咁多充滿咗假資訊一啲健康謠言嘅一個充斥嘅時代，咁呢啲品牌咧就係我哋公眾嘅定心丸。佢同我哋藥劑界同埋藥劑師一樣，係站在守護健康嘅第一線，協助市民建立一個正確嘅自我保健嘅一個觀念。咁展望2026年啦，真係已經過咗一半咯喎。咁我哋香港咧即將就推行呢個社區藥物名冊同埋社區藥房計劃。咁呢個基層醫療嘅改革咧全速咁推進。咁呢個正正係我哋嘅專業藥劑師服務同埋健康品牌深度協助嘅一個黃金機遇。所以我哋咧就衷心咁樣期待在座嘅所有嘅優秀嘅產品繼續發揮你哋嘅影響力，同我哋攜手將預防勝於治療呢個理念融入每一件嘅產品、每一次嘅宣傳、每一項嘅社區活動之中。再次恭賀所有嘅得獎者，希望大家秉持醫護之選嘅榮譽，繼續以誠信、專業同埋關懷，為香港嘅市民締造一個更健康、更安心嘅未來。多謝大家。